星 BA， 耶！呢個啦，耶！15號呢個都係我嘅一個好有意義嘅號碼嚟，因為我女女都係15號生日啦，咁啊，所以咧，先同各位嘉賓、各位傳媒朋友啊，大家好㗎嘛，我係隊長高君賢，咁啊，今日可以代表香港星 BA 呢個籃球隊咧，出席呢個非常之重要，我真係覺得自己非常榮幸，亦都可以即係代表我哋中國香港啦，亦都代表我哋中國澳門可以容納我哋籃球呢一個氣氛同埋籃球呢個熱血咧，呢個係我覺得喺我嘅一個演藝嘅一個階段嚟講咧，另外一個突破嚟。3、2、1，耶！飛奇飛，多謝。16年前嘅我，唔係16年前嘅佢。琴日咧，老婆就陪咗我做呢個星 BA 發佈會。今日喺澳門梗係要去 shopping 㗎啦，好嘛？去傾數。傾咩數咧？陣間因為落車話俾大家聽啦。4季手工拉麵，陣間試俾大家。聽聞咧，我老婆去呢間店鋪咧買咗嗰啲所謂叫配貨嘅嘢，佢話睇下可唔可以攞到個袋喎，我就覺得佢應該攞唔到㗎啦，咁但係佢又覺得佢會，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咩情況啦。咦，你兩手空空喎，買唔到你自己中意嘅咩？係啊，因為我想要一個淺色嘅 DK25咯，因為成日湊佢咧裝住好多嘢啊嘛。即係米白色嗰啲。係奶色白咯。哦，但係今日就冇定係咩啊？第一要等啦，第二佢就叫我買咗啲配貨先，之後咧就再申請。哦。太攰啦呢個遊戲。我點完啦，間都好值得嚟試喎，因為大家咧可以嚟食呢個 combo set 咧，佢198同埋268咧，都有個炸雞，仲有個小食，我覺得唔錯啊。咁但係我哋又點咗另外2個拉麵俾大家睇下。買唔到你心儀嘅袋，我哋食個靚拉麵，心情都靚晒。我呢個就係嗰個套餐嘅麵啦。哇！佢個湯真係同平時食啲拉麵唔同喎，即係佢好清啊，同埋佢真係用好重嘅豬骨去熬出嚟，同埋佢用蕎麥麵，所以係比較健康嘅。嗱，如果中意濃味咧，就可能要自己加多啲料啦，試埋個炸雞，值得大家試。其實唔係好貴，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嚟澳門咧，都可以過嚟Four Seasons呢度試下呢個拉麵。好，到我老婆做呢個美食博主，睇下你呢個麵有咩感覺啦。我頭先食緊嘢嘅時候，我個腦入面諗緊嘢，所以我係冇咩味覺。好唔好食呢個？好酸嗎？試下先。佢都似嗰啲龍蝦湯喎。佢呢隻蓮藕好粉，好中意。佢甜甜地。一定要講咧，就係即係3個湯我都試過啦。嗰時候食拉麵咧，雖然可能食嗰下咧係好濃郁啦，然之後好夠味啦，但係其實會好頸渴嘅。但係呢個咧，話你可能你唔可以飲住，佢係保存到好原味嘅骨湯味。即係我第一啖飲，即係好似飲緊中湯。每個湯底都有每個特色，我覺得非常唔錯。好啦，我哋明星籃球隊星 BA， 我作為隊長，第一站我哋嘅澳門發佈會圓滿結束，我哋嚟緊就會去西安同埋海南，咁啊，到時同大家見啦，拜拜啦，我哋。